如果我而家咧想你哋咧同隔離嗰個打聲招呼，稱呼佢，我想睇下你哋點稱呼啊？好，就你對對方有咩稱呼啊？有冇話巴打你好？絲打你好啊？乜嘢係巴打？乜嘢係絲打？巴打即係弟兄，絲打咧就係姊妹，係啦。巴打你好，絲打你好。咁啊點解係又巴打又絲打咧？因為大家都係一家人，弟兄姊妹啊嘛。好啦，咁啊咧就想問下大家，你對你個家人咧有咩嘅感受㗎？開心啊！我喺呢個家度出世咧，如果個家庭好溫暖，好有家庭溫暖，一定唔會諗呢個問題嘅。但係我咧個家庭咧，原生家庭就好溫暖嘅，成日打交啊、嗌交啊，成日阿嫲鬧人啊，煩到死。所以我細個咧其實就好唔中意我屋企嘅。咁咧就好似嗰幅圖畫咁啦，個感受就係、我冇得揀嘅喺呢個屋企度出世。大家覺得咧喺教會裏邊，我哋呢啲巴打絲打咧有冇得揀啊？有冇得揀啊？其實咧，某程度嚟講，都係好似冇得揀喎。咁啊冇得揀嘅底下咧，點算咧？我哋有冇得揀咧？去選擇去愛咧？去愛本身冇得揀嘅巴打絲打咧？係啦，咁咧我哋話教會係一家。我哋咧維係一家咧，最重要嘅要有愛，但係咧有冇發現咧？愛不容易，愛咁容易咩？好似睇幅圖畫咁，我想行呢邊喎，佢想行嗰邊喎。大家有冇試過啊？有冇試過咁樣同人爭執啊？我真係試過，唔係好耐添啊，陰公，真係失禮。因為大概係我諗係大概係9個月以內發生嘅事。咁咧喺屯門西鐵站要行去兆康站，咁啊想行去，因為咧就想即係食完飯散下步啦，輕鬆下啦。我問下你啦，你會選擇行邊度？沿住條河行，跟住咧去到某一個位咧就冇得再沿條河行㗎啦，就躝上樓梯，跟住咧就再行翻落去。咁咧就係要躝樓梯啦，係咪？咁咧另一條路咧就係跟住鐵路行。你哋會揀沿河行啦，定跟鐵路行咧？沿河行嘅舉手，跟鐵路行嘅舉手。係，咁啊咧，我就發現咧，我同我老公相處咧，有陣時咧，我要喺佢未提議之前咧，我一定要俾咗啲意見出嚟。如果佢提議咗咧，我反對佢咧，佢咧心情好就冇乜嘢，心情唔好咧黑面嘅喎。咁啊咧，咁我哋嗰日咁樣行翻屋企咧。咁我覺得係個心態要沿住條河行啦，但佢話要上樓梯咁麻煩，行輕鐵嗰邊啦。咁嗰時我心情咧，其實我係好想即係輕鬆下，好想享受下，即係呢啲比較好似悠閒嘅時間。我話我想行呢度喎，咁佢話要行樓梯啊嘛。咁講多兩講，我話你行嗰度，我行呢度。咁樣咧，咁我終於咧佢就同我一齊行。但係成個過程咧就黑面啦，即係黑咗成晚啦咁就。咁啊諗翻轉頭，仍然係咁樣咧，其實真係唔容易嘅喎。咁咧有冇睇幅圖畫咧？究竟係6字定9字啊？都啱喎嗬。但係好多時我哋睇嘢係冇得睇得咁全面嘅喎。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天生咧係睇得唔全面㗎？知㗎嗬。即係譬如講啦，有啲人咧。如果根據心理學 MBTI 嘅理論，有啲人吸收知識咧，佢係比較中意咧係比較天性啊，係全面咁睇嘅，直覺嘅，同埋睇嘢睇全面嘅。有啲人嘅天性咧係從地面睇嘅，就係睇到左右隔離，睇到個程序，睇到個次序嘅。咁個天性本身咧，男女有大不同，睇嘢有大不同，係可以好多爭拗嘅。呢個屋企咧話爭電視睇，而家唔會話爭電視睇㗎啦。有冇試過咧？夜晚黑半夜瞓醒究竟可唔可以開燈？
睇電話咧，都係好麻煩㗎。因為開燈睇電話，你會騷擾隔離嗰個㗎嘛，係咪？嚇，你出咗廳，或者你開燈瞓覺會騷擾其他人㗎嘛，嚇。咁呢啲咁嘅情況咧係經常性發生，咁喺教會都係一樣嘅喎。好啦，咁我哋又睇下，有個人咧，佢就叫劉三講古，上網可以搜尋佢㗎。咁佢其實個真名就叫劉曉婷。咁我幾中意睇呢個牧師寫嘅文章嘅，佢抵死幽默得嚟咧，又言之有物，即係落俗套咁。佢有篇文章咧就講為什麼在教會會受傷，大家冇心理準備，驚唔驚啊？在教會會受傷。佢咁講喎，只要在教會熱心參與的人，幾乎都會受傷。教會係一群基督徒一起在信仰同埋生活上長進。你滿腔熱血咁投入教會，願意成長同埋突破，不求名也不為利，下場如何呢？當然吃力不討好。點解會咁㗎？因為教會都係一群罪人在一起，大家七嘴八舌，各自表達愛教會的方式，才不會受傷，才是怪事。咁咧喺個圖裏邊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人。嗱，由我隻右手邊咁樣數過嚟，有成日好似好難做決定嘅人，有啲咧就係乜都識嘅人，有啲咧就係你同佢講咩嘢咧，佢都同意你嘅人，有啲咧就係好多時睇到啲嘢要改善嚇，有嘢即係要投訴嘅人，嚇，有啲咧就係成日都唔出聲，有啲咧就係好進取嘅，有啲咧就成日都睇到啲嘢係好負面嘅。咁啊下低嗰度又係乜都識啦，跟住有啲就第二嗰個就好被動嘅，跟住咧係獨裁嘅，要人聽佢講嘢嘅。有啲咧就係你同佢講親嘢咧，得，我應承你。有啲咧就唔得喎，諗清楚先啦，呢度有問題，嗰度有問題。跟住最後嗰個就係咧，佢好掂㗎，你俾佢做啲嘢咧，佢能夠乜都控制得到，好順治處序行㗎。樣嘢都喺控制範圍之內嘅。呢啲人，你哋覺得邊個最難相處啊？邊個最難相處啊？哇，咁醒嘅，個個都難。係啊，呢啲咧所謂叫做你上網睇啊，打難相處的人，跟住咧喺啲圖就會出晒呢啲嘢出嚟。呢啲人都難相處，有乜難相處啊？原來咧喺個羣體裏邊咧。每一個人咧唔同性格嘅人咧，都會呈現唔同嘅問題出現。例如乜都話唔到事嗰啲人，乜都只作唔到主意嘅人，咁咧可能就俾人感覺喂，乜嘢你都話唔係你決定嘅，咁乜嘢個責任就我孭晒。即係有啲咧乜都識嘅人咧，可能真係乜都識嘅喎，但係可能俾人個感覺咧。喂，佢係咪咁扮嘢啊？乜都識，乜都成副專家咁嘅樣。咁究竟佢係咪真係乜都識咧？定係定唔係咧？都可能引起好多人嘅反感嘅喎。乜都贊成嘅人咧，乜都同意嘅人咧，其實好似好好相處，但係即係可能佢同 A 又話同意，同阿 B 又話同意。究竟咧最終發現咧就係、喂，究竟佢究竟係同意 A 啊定同意阿 B 咧？究竟佢係咪兩頭蛇嚟嘅咧？兩頭草嚟嘅咧？成日出聲嘅人，你唔知佢諗乜喎？好進取嘅人，俾佢帶住咧好啦。我哋即係無論公司啊或者教會啊，我哋都會睇到會發展嘅。但係會唔會令到其他人跟唔跟得到咧？好負面嘅人，大家都唔難理解㗎啦。好被動嘅人，被動到真係成日都好似究竟佢有幾投入？大家嘅關係啊，大家嘅友誼啊，下下都好揾佢嘅，佢揾下我得唔得啊？跟住咧，好獨裁嗰啲，即係大家都唔難理解，好似乜都要佢話事咁樣。跟住嗰啲得啊嗰啲，成日都好乜都話得嘅人咧，就應承你嘅人咧，可能慢慢去發現佢把口應承我嘅啫喎，但係最後做出嚟嗰啲嘢又好似麻麻地嘅啫喎。
乜都唔得嘅人就大家都明㗎啦，即係俾人個感覺就係難受啊！我講乜嘢你都話唔同意嘅，嗰啲控制型好好，控制型嗰啲人咧，可能喺佢做嘅工作啊，老細交俾佢嘅嘢好好，佢控制得到晒。但係其他人咧就會係，俾佢攆到條頸死下死下㗎啦。咁咧原來呢啲都係叫做難相處嘅人。咁問下自己咧，會唔會自己都係其實個個性格都有少少嘅？某程度嚟講，可能都有少少嘅喎。可能遇到衝突會係點樣咧？嗱，好方便嘅。而家要研究一啲咩題目咧，成日都可以上網搜尋。咁我上網搜尋圖片嗰欄咧，已經揾到好多圖出嚟㗎啦。咁咧有一個佢話咧，化解衝突咧用嘅3個方法就係排除個性、集中問責、建立友誼唔係目標。咁呢個係工作嗰個處境啦。教會用呢一套行唔行得通啊？啱唔啱啊？排除個性，即係做嘢公事公辦啊！唔好咁擠咁多個人感情落去啊！唔好擠咁多個人投射落去啊！得唔得咧？教會嗰度其實好難喎。嗱，呢度建議唔係完全差晒嘅，即係叫我哋咧去放低自己嘅個性，亦都咧唔好對別人咧有一啲攻擊性、攻擊對方個性嘅行為，其實係唔錯嘅喎。但係係咪真係佢就做得到咧？集中問責，究竟而家呢件事出現問題係邊個責任先？邊個責任咪邊個搞掂佢咯？有冇咁容易啊？最後尾嗰個應該係大家最唔同意嘅。建立友誼唔係目標，即係如果喺教會裏邊。不過，如果喺教會裏邊咧，大家嗰個焦點都係淨係建立友誼嘅話，可能又會過咗火位嘅喎。埋我堆嘅最重要，即係以埋堆或者係我朋友最重要。咁好多道理啊，好多嘢又講唔通嘅咯喎，咁點算咧？不如我哋都係睇下教會而家個情況會係點先。有一套片咧係幾好㗎，係即是咧個題目就係化解教會衝突。咁就係北角宣道會堂阿蕭壽華牧師同埋佢另一個嘅喺呢方面嘅博士，咁佢哋就合寫咗一本書叫做《相愛又相爭》。咁樣咧呢本書，咁佢哋喺推廣嘅期間咧，佢哋係有一套片咧去介紹點解佢哋出呢套書嘅呢本書嘅，咁大家睇下。但我唔想返教會，原因可能係佢哋覺得人生有好多嘢要做，唔想花時間追求呢個信仰。亦都有聽過有人因為喺教會經歷一啲人際糾紛，唔開心，所以唔再返教會。香港大學心理系副教授許志超博士同埋宣道會北角堂主任牧師蕭壽華牧師就住教會嘅人際問題衝突合作寫咗一本書，仲舉辦咗一個教會衝突反思嘅講座，喺心理學嘅角度解釋衝突嘅成因，又從聖經出發，幫助我哋面對同埋化解衝突。我哋對一啲嘅事情嘅睇法啦，譬如教會應唔應該買樓啊，個樓價會升又會跌啊。我哋對於一啲嘅神學嘅議題嘅睇法啦，我哋對某一段聖經點去解釋？喺書裏邊咧，我哋就描述咗咧有各樣嘅偏差，而呢啲偏差咧會令到我哋嘅行為，譬如係過火，或者係令到我哋行為咧係唔係最合適。咁呢啲唔合適嘅行為咧，係令到我哋嗰個嘅關係咧係會由本來係冇乜事，會變得越嚟越緊張。唔好諗住只有信徒先會面對衝突啊！其實牧者面對呢啲問題嘅機會都好大㗎。蕭壽華牧師就分享到，牧者喺教會裏面有一個公開嘅形象，信徒好多時都會對佢哋有唔同嘅期望同埋要求。就會係有啲時候有弟兄姊妹誤會咗我，或者係有啲地方佢期望我係關心佢、聯絡佢，而我係唔知道嘅。咁因此佢哋會有唔開心，就甚至有一位我記得係曾經離開咗教會。咁但係之後就即係有人話俾我知道，我就察覺到，然後再聯絡翻佢。
邀請佢坐低傾下偈，就了解翻，亦都同佢道歉咗。咁佢明白原來我都係其實都係關心佢嘅，咁佢就好開心繼續翻嚟教會。蕭秀華牧師承認，牧者都會有佢哋嘅錯失，需要其他牧者或者一啲成熟嘅基督徒幫佢哋認清問題。因為自己有啲時候會有盲點，睇唔到個責任喺自己身上面，容易會認為係人哋咧唔夠成熟，所以有咁樣嘅表現。所以牽涉自己嘅時候咧，個人嗰個嘅反省同埋即係自己嘅自我檢討係好重要。我諗最寶貴嘅經文係其中一樣，就係馬太福音第7章講到唔可以隨便論斷人。我哋經文提翻就係我哋要好小心咧，就係唔好以為你能夠幫助弟兄姊妹去除掉佢眼中嘅刺。聖經就話咧，你要首先要去掉自己眼中嘅梁木，你先可以有力量幫助別人去處理佢眼中嘅刺嘅。咁聖經就唔係話咧，係人哋眼中有梁木，你眼中有刺，係意味住人係需要先反省自己，可能自己嘅問題咧，甚至係更多係自己嘅問題，比人哋更大。唔同嘅人面對問題嗰陣都會有唔同嘅方法，即使自己唔想衝突，但對方堅持追究到底，衝突係咪就冇辦法避免呢？如果人哋反對我，我會我血壓都會高咗啦，會有啲嘅唔開心嘅感覺啦。咁而啲唔開心嘅感覺咧，如果係表達出嚟嘅時候咧，係會刺激對方又有唔開心嘅感覺。咁我需要去理解呢樣嘢。又或者我哋都了解咗咧，就係當對方有啲嘢係唔高興我嘅話，佢梗係會同人哋講，佢唔一定同我講。咁所以如果我發現佢同人哋講我嘅嘢時候咧，我可以係咁正常啦，係好自然嘅事一個。呢種咁樣嘅反應，即係呢種知道對方會咁樣做，同埋知道自己可能會唔開心，其實係部分地去幫助我，你就會覺得係啦，都係咁噶啦。咁就會冇咁自己冇咁執着，冇咁緊張，同埋冇咁開心。咁如果自己冇咁開心嘅話，咁下一步就係即係我哋冇咁容易去捲入一個嘅衝突。兩位講員亦都分享到今日教會出現衝突嘅其中一個重要原因，而要化解衝突最重要嘅方法離不開愛。現今係整個嘅即係華人社會裏面咧，其實都會常常會係參考緊西方嘅教會嘅成長嘅模式嘅。咁而即係好多一啲頭先所講世俗性嘅一啲成長嘅指標咧，會容易係滲咗入嚟嘅，呢個係真實嘅。咁如果係教會想追求成功，而冇理到聖靈嘅帶領咧，或者冇按真理嘅了解嚟去做教會嘅工作咧，有時係會將對人嘅關注降低咗，將成就擺高咗，咁就會自然會產生好多嘅張力。因為除非我哋真係按翻聖經所講，係真係重視生命、重視人，否則就會好容易出現咗好多啲嘅衝突嘅事情。就算我哋知道應該去愛，但係咧，如果我哋冇好好地去練習嘅話咧，其實都唔會係愛得出。愛仇敵係一個非自然嘅行為嚟嘅，所以如果我哋知道愛仇敵咧，我哋都唔一定係愛得到。咁有啲似咩咧？就係、你想象下咧，就係一個人佢要推架摩托車上條斜路，咁嗰個自然咧就係、個摩托車係會即係碌落個山。我哋要做嘅嘢就係推佢上去，而推上去咧係一個即係不自然嘅舉動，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做得到㗎，係嗰啲有力嘅人先做得到。咁咩人係有力咧？就係嗰啲有運動、有練習嘅人。如果我哋多練習嘅時候咧，我哋就多有機會去克服呢啲自然嘅現象。有人話：我信神，但我唔想返教會，原因可能係佢哋覺得考下大家先。剛才嘅影片嘅內容呢，衝突嘅成因
有咩原因會造成衝突㗎？期望唔同啦，仲有咧唔知道個期望啦，意見唔同啦，咁係頭先個影片有講過嘅。不過咧要補充，仲有好多原因係造成衝突嘅。其中一個喺屋企裏面成日都會發生嘅，就係資源有限。應該話喺咩地方都發生嘅，資源有限，但係每一個人都有每一個人嘅需要想期望。但每一個人都有自己需要想滿足。譬如咧，我又講下我同我老公經歷啦。喺我哋咧嗰個經濟最緊絀嘅時間，就係啱啱喺澳洲讀完書翻嚟香港，大家都起步啦，揾嘢做啦。咁啊咧當大家即係啱啱揾嘢做啦，啱啱起步嗰個人工又唔係高啦，去完讀書咧又要還好多嘅錢啦，還翻俾啲親戚朋友啦。咁樣咧，我點樣用錢咧？我老公係會好緊張嘅。咁你知我哋女仔咧，啲美容品好貴㗎嘛，係啊。咁咧，次次我買呢啲咁嘅嘢咧，好似都俾佢用奇異眼光望住我啊，用啲感受到佢啲氣場好猛陣啊，好不耐煩啊咁樣。咁樣咧，有一日咧，佢失驚無神同我講：我想睇下電單車啊咁。咁其實我哋未去澳洲讀書之前咧，佢都係揸開電單車㗎啦。咁樣咧，佢跟住話：我想去睇下電單車啊咁。咁啊好啦，我同你一齊去睇啦。跟住咧，當天佢即刻落取要買電單車。跟住我就發現，你一早睇咗，冇同我講過，你到嗰日先你話要買，我就好嬲啦。我平時用錢你又管得我咁緊要，你自己咁大嘅玩具話買就買啦。咁啊當其時係接近3萬蚊嘅電單車啦，咁我覺得好多錢㗎啦嘛。咁咧成日都會有咁嘅問題㗎，即係我有問過我老公㗎，即係講傾偈嘛傾啦。咁我話：如果我冇做嘢，咁咧你會俾幾多家用我咧？咁佢話：俾晒咯。你諗清楚做唔做得到先喎。咁佢諗咗陣，8000啦。跟住我話：你條數點計㗎？跟住我其實係傾下偈啫。咁啊，算啦，到時先算啦。呢啲唔好咁敏感嘅問題唔好傾住啦。咁其實成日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㗎，家庭啊，其實教會都係㗎，教會資源有限，買唔買呢樣，買唔買嗰樣，舉唔舉行呢個活動，諸如此類，其實咧係好多呢啲咁煩嘅問題要解決㗎喎。好啦，條片繼續講乜嘢咧？點樣化解衝突？如何化解衝突？大家記唔記得啊？要什麼？放低嘅個性啦，要從聖經嗰度出發啦，仲有咧要唔好論斷啦，反省自己啦，檢視自己啦。咁我哋睇下啦，係啦，自我檢討啦，自我反省，除去自己眼中嘅樑木，唔好論斷別人，重視生命，重視人。生命先於成功或者係成就，對人性要有心理準備。點解要對人性有心理準備？咁我記得叫姓許嘅許博士，佢就咁講啦。嗱，當對方令到自己唔開心咧，咁咧你即係抱住聖經嘅真理我去同佢去表達下啊，當面單對單表達。我哋要有心理準備喎，對方未必一聽就會接受。咁對方唔接受，對方唔開心，咁咧就要預咗對方咧會喺背後講你㗎啦，因為呢個係一般嘅人性嚟嘅。有呢個心理準備咧，就冇咁容易唔開心，就冇咁容易繼續咧喺啲衝突裏邊繼續捲落去啦。大家同唔同意啊？做唔做得到啊？做唔到，因為咧愛仇敵咧係非自然嘅行為。我哋一般人有人得罪自己。有人屈自己，但係好想反㗎啦，好想即係為自己爭翻啖氣㗎啦。咁咧愛仇敵係非自然嘅行為。許博士佢嘅形容就係等於咧，人要將嚿大石頭由山腳推上山頂，要好大力氣先做得到㗎。
要咁大力氣先做得到嘅時間，一般人做唔到啊！除非你係運動過、練習開，咁要點練習啊？要點練習咧？咁啊咧，我哋睇下聖經咧發生嘅第一宗，我哋喺新約裏邊嘅衝突事件。咁啊，講下當其時嘅教會嘅背景先。當其時嘅教會背景咧，係大家咧愛到凡物公用嘅，即係其實係唔愛大家，即係教會大家弟兄姊妹之間唔係相愛嘅，點會愛到凡物公用啊？兩公婆未必要做到凡物公用啦。你揾嘅就係我嘅，我揾嘅就係我嘅，係咪啊？好多時都係咁啊，嗬，係啊。咁咧，但係佢哋係愛到凡物公用，咁大家將佢哋自己有嗰份擠咗出嚟咧，係做啲乜嘢啊？跟住就係對照每一個人所需嘅分俾佢哋，照每一個人所需嘅分俾佢哋，咁樣做，哇，好理想啊！一個即係烏托邦。但係咧，就有人咧係發出怨言啊！那些日子門徒增多，有說希臘話嘅猶太人向希伯來人發怨言，因為在日常嘅供給上分裂咗佢哋嘅寡婦。其實呢個怨言咧，去到使徒嘅耳中咧，呢個過程咧可能發酵咗好耐啦。喺呢個發酵嘅過程裏邊咧，其實睇住佢哋係有指控嘅。個指控咧係你哋忽略咗説希臘話嘅猶太人，即係當其時教會分咗兩批人，一批咧就係講希臘話，一批咧就係講希伯來話。咁啊語言上好似有啲隔閡咁嘅咯喎已經。跟住咧就覺得咧耶路撒冷教會嘅人咧，就係大部分都係希伯，即係話事嘅人，大部分咧都係講希伯來話嘅，所以咧就忽略咗講希臘話嗰啲啦。希臘話嗰啲其實即係俾係外邦，係可能係外邦化咗嘅猶太人嚟嘅。咁已經係講到教會咧係有兩批人咯喎，甚至乎咧即係個意思啊裏邊講到有啲人咧以權謀私咯喎，特事特辦咯喎，有特權咯喎，係呢啲嘅指控係好大，跟住可以講到話，哇佢呢啲人咧幾自私啊，幾咁即係 friend 嘅就有得優待啊，兩個人嗌交咧。或者一批人去嗌交咧，咩為止係好個性化？即係我哋要放低啲個性化嘅攻擊咧，係點樣咧？係咪到鬧人嗰啲係咩説話咧？你唔尊重我，其實你唔尊重我咧，呢啲都係屬於比較係個人化或者個性化嘅一啲嘅 campaign 嚟嘅，一啲嘅即係鬧人嘅説話嚟嘅。唔該，你成長下啦。嗱呢啲人，喂唔好咁自私啦你。喂，你呢個控制狂嚟㗎，咁啊，你永遠都唔聽人講嘢嘅，呢啲咧係好多都係咁樣鬧人嘅説話。咁喺衝突裏邊咧，會產生咩情緒咧？唔開心啦，恐懼啦，退縮啦，即係退縮嘅意思即係，我第時都唔好咁熱心參與啦，我都唔咁投入啦。唔單止啊，有啲係直頭我避咗啦，我唔返教會啦。有沮喪啦，有壓力啦，有敵意啦，有挫敗啦，個人嘅自尊感受到損害啦，好多。如果處理得唔好，就會係咁嘅。教會都係大家都係帶住自己嘅本性，自己都係罪人，唔係完美嘅人，係喺度投入侍奉。呢啲嘅事咧係一定會發生嘅。咁點樣處理會好啲咧？點樣處理會好啲咧？咁啊呢一個投影片咧所講嘅就會好啲啦。佢首先咧就係講，第一要識別問題，即係咧點解有衝突出現咧？究竟有咩問題發生咗咧？我哋揾到咩問題發生咗之後咧，就係聚焦個問題。咁即係意思即係冇個人化去處理，即係唔係要針對嗰個人。究竟佢係嗰個人嘅失敗啊，定嗰個人嘅過程？唔係，唔好去睇嗰啲嘢，最緊要係解決問題。跟住咧，第三點去記住，係砌低個問題，就唔係要砌低人，解決個問題。
第四，要記住嘅就係要有聆聽嘅耳、開放嘅心，去接受對方所講嘅意見，或者去接受對方聽下對方究竟佢有咩嘅解釋。第五，要尊重對方嘅感受。第六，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呢個係真係化解衝突咧，比較係正面要做嘅事情。咁我睇下使徒佢係咪按呢啲而家嘅心理學嘅研究所講去做咯喎。小行傳6章2至4節，12使徒叫眾門徒來說：我們撇下上帝嘅道去管理飯食，是不合宜的。所以弟兄們，當從你們中間選出7個有好名聲、滿有聖靈同埋智慧，我們派他們管理這事。至於我們要專注於祈禱和傳道的侍奉。使徒咧有冇去針對或者喺佢哋個投訴裏邊繼續去轉落去咧？佢嘅投訴就係話講希伯來話嘅猶太人就投訴佢哋忽略咗講希臘話嘅寡婦。佢冇喺呢個問題再轉落去啊！佢冇喎，佢冇喺呢個問題度轉落去喎。佢冇喺度即係轉落去係乜嘢？究竟我哋係咪咁偏心啊？究竟你嘅指控有冇道理啊？究竟你點解咁樣去質疑我哋嘅為人啊？點解你咁樣話我哋做嘢咁唔公道啊？佢冇去解決呢啲嘅指控啊！佢係處理翻個問題係喎，真係咧喺個照顧上，原來真係有忽略咗喎，可能係言語唔通嘅關係啦，去解決個問題咯。咁點解決啊？我即係12使徒覺得我真係做唔嚟咁多樣嘢喎，揾啲人去分擔去做啦。跟住呢件事，佢話翻俾人聽，我揀多啲人出嚟去做啦，完全係處理個問題嘅，係為自己責任去負責嘅，亦都對對方嘅感受係尊重嘅，亦都係有聆聽嘅耳、開放嘅心去聽嘅。咁咧係冇轉落去喺攻擊別人嗰啲，即係咪佢哋呢啲嘅埋怨啊？係咪佢哋小氣啊？冇咁樣去講過佢哋。好啦，咁跟住咧教會個係點樣咧？啲字唔係好清楚，唔好意思啊。喺屋企做嗰時睇得好清楚嘅。好，這話使全會眾都喜悅，就揀選了司提反，跟住就7個嘅執事啦。咁揀咗佢哋出嚟啦，叫他們站在使徒面前。使徒禱告後，就為他們按手。上帝嘅道興旺起來，在耶路撒冷門徒數目增加咗好多，亦都有好多祭司聽從咗呢個嘅信仰啊！睇到係大團圓結局喎，係咪？咁而家咧即係都係研究話衝突咧，大家唔好覺得係首先係衝突係不可避免嘅。小組組長訓練咧，其中一課已經講衝突係不可避免嘅，喺小組裏邊已經咁樣咧。最重要係將衝突咧化危為機。咁樣衝突有咩嘅好處咧？能夠辨識問題，即係真係有問題出現喎。如果能夠解決呢個問題，咁成個群體咪更加嘅完善咯。第二點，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令生活有趣。有啲咧比較積極正面嘅人就覺得有衝突先有趣㗎嘛，咁先可以有嘢再進步、再改好佢啊嘛。第三，讓自己睇嘢，讓人睇嘢更加全面，呢個一定係有幫助㗎啦。因為我哋知道自己本身睇嘢係有限制㗎嘛。第四係創造新事，就好似以前嘅淨係得使徒去做嘅，連管理飯食原來都係佢哋做喎。我成日話牧師你唔好乜都你管啦，乜都你理啦，真係大人做大事啦咁樣。咁咧。使徒原來嗰時咧冇人咁提佢，冇呢個問題發生都係咁樣嘅喎，啲使徒。咁咧而家佢哋係發現要有啲嘅執事出嚟做嘢啦。呢啲執事出嚟做嘢咧，有啲其實好有能力嘅喎，一樣係好有能力去傳道啊、講鬼啊咁。好啦，衝突乜嘢咧？就係能夠認識人，能夠更加認識人就係咁噶啦，更加認識自己。喺使徒嘅教會裏邊呢件事蹟，我哋睇到經得起考驗嘅愛，就係證明能夠活出主道。如果咧耶穌佢講嘅，淨係愛嗰啲中意自己嘅人，呢啲嘅愛係普通人都做得到。神要求我哋嘅愛咧係要愛我哋嘅仇敵，
我哋能夠去證明到我哋係做得到呢件事咧？人心歸向，人心歸向。當其時咧，最反對基督教嘅人係乜嘢啊？咩人將耶穌釘十字架？係祭司啊，大祭司啊。但係而家有好多嘅祭司聽從咗呢個信仰，係回歸到神嘅家，回歸主道。我哋咧一齊睇呢個金句，或者我一齊讀呢個金句啊！一二三。凡事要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互相寬容，以和平彼此聯繫，竭力保持聖靈所賜的合一。喺呢個圖裏邊咧，就係講有個人咧係背後俾人嘲笑。如果我哋話要活出主嘅愛係點樣咧？佢就冇得揀人哋咧點樣對自己，但係你可以揀點樣去對人。佢就揀咧，你得罪我唔緊要，你唔中意我唔緊要，我都會主動向你示好嘅。難唔難啊？難唔難啊？難啊！嗬。咁但係咧，愛就係要練習㗎。愛咧唔係一啲自然嘅行為嚟嘅，係要練嘅。凡事要謙虛，唔係咧冇事發生時先謙虛，係有衝突嘅時間都要謙虛。有人誤會自己嘅時間都要謙虛。溫柔唔係我對我老公先溫柔，係有人唔滿意我，或者我好唔滿意人，要表達嘅時間都要溫柔。忍耐唔係忍啲小事，係忍下嗰啲成日唔滿意自己嘅人，忍下嗰啲成日同自己睇法唔同嘅人，用愛心互相寬容，互相寬容。佢有佢嘅睇法，佢有佢嘅做法，都有道理嘅，得唔得咧？有衝突都要和平彼此聯繫，有衝突都要聯繫，唔係話走咗去避咗去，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嘅心。咁有兩個例子咧，我聽過都覺得幾好嘅，幾能夠去表達咧點樣做多一步去表達愛。咁啊有對夫婦咧，佢哋成日都嗌交好緊要。咁咧個太太咧，咁咧喺教會裏邊咧，即係聽到話即係點樣同丈夫相處可能會幫到嘅喎。你學下呢啲嘅方法啦咁。咁樣咧，佢聽完之後真係要咁樣做啊？係啊，你試下咁樣做啦咁樣。咁有一日個老公放工翻嚟，個太太咧就企定喺門口，開到門，跟住辛苦晒你啦，你一日好辛苦，為咗我哋做得好辛苦啦。跟住我老公咧就神經病，你講我呢啲咁嘅嘢做乜嘢啊你？跟住我太太點樣反應咧？冇錯啊，我咁樣做好自己講好説話都俾人鬧，係又俾人鬧，唔係又俾人鬧。咁啊咧個太太好，佢有備而戰啊嘛，佢咧練咗噶啦嘛，人哋教咗佢啦嘛，佢就要行出嚟啦。佢話係啊，我以前冇講過，我而家要學下點去欣賞你咯，係啦。咁咧原來係要咁樣嘅喎，得唔得咧？可唔可以識得咁樣轉化咧？咁啊第二個例子咧，咁咧有個奶奶啦，同個媳婦咧，家婆同媳婦咧嘅關係好差嘅，咁佢哋一齊住嘅，成日都嗌交，即係個媳婦成日俾奶奶咧係咁鬧啊，咁啊媳婦咧就係咧同嗰啲街坊咧傾開偈啊咁樣，咁咧佢就問啦，我奶奶咁麻煩，有咩方法搞掂佢咧？咁咧啲街坊咧就教佢啦，你每一日都煲蓮子糖水俾佢飲，每日都要煲。跟住咧佢就得㗎，真係得㗎，咁神奇。咁佢就煲喎，咁啊真係日日俾佢煲俾佢飲，飲到奶奶，呢個師傅對我真係好啦，我都煲翻俾佢飲先。其實就係咁簡單。今年咧呢一個嘅奧運選手咧，佢有一個嘅新聞咧，我覺得好令我心靈係震，有啲嘅感動嘅。
咁咧佢就係一個基督徒嚟嘅。喺個奧運嗰個嘅結果裏面咧，佢係攞到獎牌嘅。咁啊係咩獎牌咧？我都冇深究啦。但係咧，佢講有人去訪問佢，佢講嘅説話咧，係令我覺得係被提醒嘅。佢話：神咧，神唔關心佢嘅游泳嘅，神唔關心佢嘅游泳嘅，神係關心佢嘅靈魂。究竟佢嘅靈魂有冇將佢嘅愛同埋憐憫帶到世間呢？神最關心嘅係我哋有冇將佢嘅愛同埋憐憫帶到呢個嘅世界，帶到俾自己身邊嘅人呢？喺度再願大家咧再睇清楚，我哋教會咧係坐喺你隔嗰個係巴打絲打嚟嘅，係一家人嚟㗎。我哋咧係唔係有得揀嘅？但係咧，我哋係可以選擇咧，即係我哋冇得揀邊個做我哋巴打絲打，我哋就係有得選擇咧去愛我哋每一個嘅巴打同絲打，經得起考驗嘅愛。我哋一齊睇條片啦。